怪異集，咁就係我 Stanley 啦，為大家咧分享一啲真實靈異嘅鬼故事啦，不論發生喺我同我朋友身上啦，都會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今日為大家帶嚟嘅故事咧就係咁啊，犯鬼，顧名思義啦，咁啊梗係得罪一啲靈體啊。咁啊，故事由來點呢？咁呢就要首先同大家分享一啲前因後果先。唔知大家有冇玩過一種昆蟲叫金絲貓啦？咁啊，簡單啲講，好似叫壁虎啊，好似壁虎啊，嗰個真名啊。咁呢種昆蟲好得意嘅，咁只要將兩隻擺埋一齊呢，佢兩個互相廝殺嘅。咁啊，打到自己死嘅，咁啊，總之有一隻一定要死為止嘅。咁啊，樣似蜘蛛，咁啊。呢種昆蟲呢，就其實都會匿埋一啲陰暗啊、污糟邋遢地方嘅。咁最易揾到就係我屋企唐樓啦，因為點解屋企唐樓有翻咁上下歷史嘅？咁啊7層高，咁啊條樓梯啊梗係污糟邋遢、暗咁樣啦。咁啊隨時揾到兩三隻、三四隻咁揾翻嚟屋企玩咁嘅。咁啊其實呢件事都同呢啲嘢有關。咁啊有一日我病，咁啊病得好緊要，咁啊發燒啦，又突然間口有粒飛滋嘅，咁啊病咗都一段時間，咁啊學都翻唔到，咁睇咗好多醫生，咁最後尾結局咧就燒就退咗，我唔記得咗病即係發燒嗰度發咗幾耐燒啦我都，咁但係咧我最記得燒退咗之後咧粒飛滋仲喺度，嗱大家都生過飛滋嘅，冇乜特別嘅，咁最多啊食嘢痛嘅啫咁樣，但係我呢粒飛滋生得好特別嘅。係講唔到嘢，一講就痛；食唔到嘢，一食就痛。咁啊，直情係冇胃口去食嘢，冇胃口講嘢。咁啊，直情係人哋問我嘢，我都係咁啊算數啦，即係盡量以唔使發聲嘅情況下回答咗人哋問題就算啦。咁啊，佢亦都即係嗰時個身體又差啦，即係差到點咧，係落唔到床，好攰。咁啊，病咗幾耐咧？咁啊，我好記得啊。我由第一集嘅天蠶變，因為下晝醒嘅時候咧就一定係播呢套劇嘅，我瞓到嗰段時間就會醒嘅。咁我開電視咧，咁啊一睇咧就由第一集天蠶變睇到佢結局，再睇咗少都唔係睇咗成一半嘅天龍訣。咁你諗下以前啲電視劇幾鬼長寫㗎，以前歷史嘅好舊嘅電視劇。咁啊病咗咁長時間，咁為咗一粒痱滋嘅。咁嗰時你知啦，食嘢都痛啊嘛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婆咧就煲粥水俾我，咁啊食都食唔到噶，咁唯一辦法就點呢？就係攞支飲管去啜。咁啊，適逢我阿爸阿媽嗰段時間又唔喺香港，咁得我阿哥同我同埋我婆三個人相依為命。咁我哥記得有一日翻到嚟，咁啊望住我，哎呀細佬瘦咗好多，好記得佢講呢句。咁你可想而知啦嘛，即係我病到係咁樣嘅。咁啊嗰段時間都我婆不停打睇醫生啦，食嚟食去都係嗰啲藥。咁啊睇到唔同醫生啊，都係醫唔翻。咁啊有一日我婆咧就即係差唔多扶住我咁滯啦。咁啊坐車黃大仙啊，咁我婆好信黃大仙呢位神仙嘅，咁就去求簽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冇力啦，我就跪喺隔離啫。我婆係咁求啦，求之後解簽嗰個人咧就我哋解簽就話咧，話我犯咗五鬼，咁啊犯五鬼就要燒啲嘢啦。咁啊去即係當係道歉咁之類嘅。咁啊我婆買一紮嘢翻嚟啦。咁我記得咧有一張紙咧，有黃色紙，有5隻鬼畫咗喺度。咁啊叫佢濾口水落去。咁啊咁啊濾到口水落嗰沓紙，咁啊夾埋。然之後咧就我婆講咧就你唔好出嚟裝啊。咁我而家去燒咗佢。咁啊燒完之後第二日起身啊，真係好神奇。我真係落到床，我覺得我啲體力翻嚟嘅。即係我好記得我落場嚟，啱我係阿哥，我好翻好多啦咁樣，我仲開始講到嘢。當然啦，飛滋未走嘅，即係仲喺度嘅。但係覺得係精神咗好多，個人冇咁重啊，咁攰。咁就之後我阿婆就傾呢件嘢就你點解你做錯咩啊？點解犯鬼啊？咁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嘅。咁我婆就話你係咪出邊成日搞埋嗰啲咁嘅揾嗰啲咩？金絲貓啊，咁啊，所以就得罪咗嘢啊。咁其實諗翻下呢，其實係因為點解我好記得嘅，我唐樓係7層高，咁頂樓呢通常都係僭建屋嚟㗎。
咁我好唔鬼，即係我好唔中意頂樓嘅，因為點解？因為頂樓個門口間僭建門口咧，就有一幅神像喺度，連咗喺門口度。咁我好似唔知泰國佛咁之類啦。咁就我好記得我講過句，即係好似講咗啲説話。咁可能因為咁樣而激怒咗佢，咁懲罰我啦咁樣。咁其實呢個懲罰都啱嘅，因為真係自己做錯嘢，得罪神明係咪先？咁所以就即係喺度奉勸大家，即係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。行個廟啊，咁都即係 say 個 hi 都真係好啲嘅，因為有時真係即係可能得罪咗你自己都唔知嘅，好似呢個咁嘅事件咁啦。咁希望呢，我呢個古仔呢，為大家帶嚟一啲體會啦。咁好啦，節目到呢度啦。咁其實我呢，就啱啱開咗個 Facebook 嘅，咁如果有興趣呢，就可以加入我呢個 Facebook 度啦。咁我會更新嘅所有嘅消息呢，都會喺 Facebook 度睇到嘅。咁Facebook 嗰個 address 係 lovecornerstanley@yahoo.com.hk 啦。畫面掃出嚟就係呢一個啦。歡迎大家加入嘅。咁就希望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一啲靈異嘅故事啊。下次再傾，拜拜。